咁我而家介紹翻我哋嘅地產公司啦，叫 U Plus Real Estate。咁我哋咧係紮根喺中澳嘅專業地產團隊嘅。咁我哋係為咗港澳或者其他海外嘅客戶提供一站式嘅跨境置業方案啦。我哋有墨爾本嘅熱門地段精選嘅樓盤，同埋我哋有廣東話嘅跟進服務嘅。咁呢個成個研討會嘅內容咧，都係基於我哋嘅經驗啦，同埋資料嘅搜集。咁如果你哋想獲得更加準確嘅法定法律或者規例資訊咧，咁我哋建議翻你哋可以諮詢你哋律師。咁如果你哋需要咧，我哋都有啲律師係香港人嚟嘅，可以同大家溝通翻嘅。咁我哋有唔同嘅服務啦，樓盤買賣啦、租務管理啦，同埋投資或者按揭轉售或者其他服務嘅。咁基本上咧，我哋係掌握咗墨爾本90成嘅新樓嘅好房源。咁我哋辦公室有兩個啦，一個喺 The Glen Shopping Centre 入面嘅，咁大概 JB Hi-Fi 附近個位置啦。另一個咧係喺 Melbourne CBD，而我哋而家 book sale 咧嗰邊都有個小小嘅展會咁樣俾大家去參觀下嘅。